大家好，又到容易煮時間咯喎嚇！今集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？咁大家冇發覺咧，街市咧好多正嘅鮑魚係嘛，又平啊嘛，又靚啊嘛，幾十蚊一份。所以我今集咧同大家分享呢個果皮豬蒸鮑魚啦。咁其實好多人話好簡單好容易啊，蒸就得啦係嘛？冇錯，當然係蒸。不過咧，其實蒸鮑魚咧係最難咧，就係兩樣嘢嘅啫。我覺得第一時間咧就係要點樣洗乾淨佢啦。第二就要控制蒸嘅時間。嗱咁好啦，我哋首先就用鮑魚啦。嗱，今集買啲鮑魚咧，呢啲咧就係好抵啊，50蚊一份啊。咁佢就比較細隻啲嘅。如果啲大隻少少嗰啲咧，中 size 嗰啲咧，通常都我諗到80蚊一份。因為首先咧街市咧有好多都咁樣一份份擺喺度。如果你見到佢哋咁樣黐埋晒、收縮晒嘅，就一定係新鮮㗎，同埋係生嘅。但係如果死嗰啲咧，就係成塊咁樣平嘅。攤晒喺度嘅，好似好大個咁樣咧，嗰啲就肯定死嘅，因為佢已經係掛咗唔喐啊，所以就會成塊咁樣平嘅。但係而家呢啲全部生嘅，所以一隻二隻都一篤篤佢會收縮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點樣揀新鮮鮑魚之後咧，步驟就要洗係點樣咧？好多人咧就話要刷乾淨，但係佢其實係唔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刷佢咧，係會刷傷隻鮑魚，同埋令到佢咧收咗縮之後咧收縮啊，咁佢就會蒸嗰陣時咧可能會出嚟好硬。所以其實刷係啱嘅，係刷咩咧？我話俾大家聽，係刷個殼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好多細菌咧都係藏於個殼裡面啊。所以如果係蒸鮑魚嚟食嘅話咧，盡量係要洗乾淨個殼先。個肉咧，只要揾清水沖一沖洗佢就 O K 㗎啦。咁同埋果皮豬蒸鮑魚用咩材料咧？好簡單，就係果皮啦。咁同埋我俾少少芫茜葱啦，咁我就比較中意食芫茜葱又會香啲嘅。咁同埋就有豉油啦，蒸魚豉油，甜豉油。咁同埋好啊，介紹翻啦果皮啦。咁好多人問用咩果皮啊咁啊。咁其實當然啦，越耐嘅果皮係越香。咁如果今次呢一塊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塊你應該大約咧係5年以上啦。揾一啲凍水浸咗佢先，浸軟咗啦，咁我哋先會教大家點樣處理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去洗鮑魚。咁首先我哋刷咗隻殼。大家睇下個牙刷都好污糟，係咪啊？咁樣刷乾淨個殼先，用少少力刷乾淨個殼。見到好污糟，跟住我哋就會沖洗個殼，沖乾淨個殼，跟住就輕輕力去洗隻鮑魚，捽一捽佢。咁我哋就可以一隻隻咁樣洗乾淨，咁就乾淨㗎啦。好啦，大家睇下嗱，我哋已經洗乾淨咗個鮑魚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一定要洗完之後咧，盡量其實最好咧就擺一陣間先蒸。點解？因為啲鮑魚放鬆少少，咁樣蒸出嚟就唔會過硬啦。咁同埋另一個原因點解會硬咧？就係蒸過籠，即係時間蒸過咗籠啦，咁就會硬啦，又唔好食噶。咁有啲人中意食硬啲嘅口感嘅，咁蒸耐少少咯。但係大部分人咧都中意食到蒸出嚟，哇啱啱好啊，軟綿綿腍嘅口感，就係取決於時間啦。咁通常呢啲咧咁大隻咧，通常咧我哋會蒸3分鐘至4分鐘就 O K 啦。如果蒸過咗咧，就肯定硬㗎。咁如果大隻少少中型嗰啲鮑魚咧，大約7至8分鐘就一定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就等佢休息下先啦，等隻鮑魚放鬆啲啦。好似呢隻都未放鬆啊，咁我哋就等一陣先。咁而家等嘅過程，我可以準備其他嘢啦。咁其實果皮豬蒸鮑魚咧，最緊要做咩？果皮啦，係嘛？咁我頭先介紹個果皮哋俾大家幾多年份。咁當然啊，越耐咧就會越香，會唔同味道啊。咁同埋有一個步驟，其實好多人都應該知嘅。咁你一定要刮咗面頭呢一陣瓤，咁樣蒸出嚟先唔會苦。如果你唔刮咧，大部分都會係苦啊。除非你買好靚嘅果皮，我諗真係20-30年以上啦。大家睇下刮晒啦，面頭呢啲一定刮晒佢。刮完之後點咧？洗一洗佢啦。我哋洗乾淨之後點咧？要切絲啊。咁通常快脆啲嘅，咁就可以咁樣將佢捲埋。咁通常我咁樣切咧，就會容易切啲。大家睇下，盡量會切幼啲，就會好味啲。如果太粗嘅話咧，食落個口感好似一條條咁係嘛？
我進落中間咪捲埋咗喺中間，前後中間吉一刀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睇下啲鮑魚放鬆晒未先。嗱，咁其實真係好簡單咧，見到開始冇啊佢啦，開始係咪放鬆晒好軟嘅？咁我哋就開始擺落個碟度啦。咁同埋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曾經都講過啦，如果蒸嘢嘅話，用一啲不鏽鋼碟咧，時間就會縮短啲啊。如果所有用瓦碟咧，就加多1分鐘時間俾佢。咁我哋就可以排落隻碟度蒸。同埋我有一個好怪嘅習慣嘅，可能大家會問下個碟鮑魚點解會有啲好食啲，有啲唔好食咧？同埋嗱，佢買嗰陣時咧會有大細噶嘛，係咪？咁如果真係有大細咧，我就會建議你將啲大隻嘅擺喺出邊個邊，將啲細隻嘅就係擺喺中心裏面。點解咧？因為正常你蒸嘢嗰陣時咧，出邊個溫度咧係會熱啲嘅，所以你想唔過熟，咁就將細隻嗰啲擺中間，大隻嘅鋪喺側邊。咁樣蒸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均勻啊！就算大隻又好，細隻都唔會過時間咯。所以我就建議俾你哋就係咁樣做啦。咁我哋就將啲果皮絲鋪喺面，記住啊，水滾大火3分。OK， 計時唔該。呢3分鐘你咪做咩咧？咁我就切定少少嘅芫茜葱啦，切幼咗佢。少少絲咁，嗱我就中意比較咁樣切咗佢，鬆開佢啲葱擺埋一邊。因為大家話啊，點解好似出邊酒樓或者啲鮑魚覺得咁好食啊，咁香啦？咁因為唔係淨係蒸熟咗咁簡單嘅，因為通常蒸完之後呢，我哋會去俾少少豉油同埋熟油。芫茜葱咧就係取決於蘸熟油嗰陣時嗰種味道會揮發到出嚟，就會有唔同啦。夠鐘啊，3分鐘啊嘛，通常有3分鐘啊。大家睇下，大家睇下3分鐘啦，已經蒸好咗個鮑魚。咁我哋跟住就要蘸熟油。我哋而家俾咗啲呢度準備啲熟油啦，咁我哋跟住點做咧？咁我哋就俾少少豉油，因為我就比較要求高啲，咁啊最希望盡量每一隻都有啲味道，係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再加啲葱喺面，因為咧發覺好多人咧都係蘸熟油嗰個問題咧，通常就俾咗油先俾豉油，但係通常我就唔會一定係落咗豉油先俾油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個油咧有個熱力咧，你一淋落嘅時候咧，啲油係會揮發到啲味道出嚟咯。如果你落咗油先落豉油嘅話咧，啲香味就會出唔到嚟啦。所以我個做法就係調轉嘅。大家開始聽，啲油開始滾啦，出晒煙冇煙啦，咁我哋就開始淋落去。但係淋嗰陣時，大家要小心啲啊，盡量擺低少少嚟淋。好啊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大家睇下係咪好似係咪好容易煮咧？其實蒸鮑魚咧最難就係真係洗乾淨同埋蒸嘅時間，咁根本就係唔係好難嘅。大家要慢慢要控制呢一啲嘅時間啊，同埋個清潔步驟咯。咁唔係淨係果皮絲啊，大家可以試下，有機會試下整一個蒜蓉蒸鮑啦，又另一樣嘢嚟嘅，落去鋪啲粉質喺底咧，食法個味道又會唔同啦。係咪好容易啊？大家記得分享俾朋友同埋 like 我 Facebook 專頁啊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